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Gary 啊。今日嚟裝電視架，OK 掛牆嘅。咁街坊特登揾我啦。咁因為呢幅係呢個空心水泥板嚟嘅，即係我哋慣性講開就話空心磚啦，即係佢表面就有2cm 到嘅厚度啦，跟住入面就係中空嘅。咁做呢啲叫做空心磚就要啲特別嘅螺絲啦，特別嘅做法啦。原本就想灌漿處理嘅，但係下次我再拍灌漿處理嘅方式啦，因為佢有幾個方法去做嘅，但係就唔可以正常用呢個叫做拉爆啦。因為拉爆，因為佢個磚咧個牆身咧就冇石屎咁硬淨嘅，你拉爆咧掙唔到，隨時掙碎掙到佢甩咗出嚟嘅，同埋你都轉唔到入去嘅。講真，因為你冇嘢卡實佢嘛，佢入面空心啊嘛，你轉唔到嘅。OK。咁就要用啲特別螺絲啦，或者成個灌漿落去啦。但係呢個就嘥時間啲嘅，嘥功夫啲嘅。OK，可能價錢都貴啲啦。咁原廠師傅，譬如我今日我買某一個牌子，咁佢跟呢個電視掛架，跟住佢嘅師傅嚟就講到明空心牆佢哋唔會裝，因為有呢個風險喺度嘅。OK，咁我自己裝咗一邊㗎啦。OK，咁嘥時間最就話畫線啊，成嗰啲，所以大家要準備啲咩咧？譬如 laser 啦，去射翻條直線出嚟。OK，咁然之後咧，咁譬如街坊坐喺度啦，咁即係個客坐喺度，咁你要去睇翻佢個高呢個中位數。咁譬如呢個係個電視高度，咁原本就得3條線嘅啫，但係因為我覺得會唔會太高？因為其實電視最舒服咧就係坐喺度個頭唔使擱高或者向下咁樣去做，咁就最尾調咗跟翻呢條線同埋呢條線。咁就電視大概呢度到，同埋因為要對翻佢呢個櫃，唔可以低過呢個櫃嘅。OK，咁所以最終就攞咗呢條數啦，攞個中位數啦，睇佢係中意成幅牆嘅中間啦，定係可能佢幅牆側邊有可能窗簾，咁由窗簾開始計。咁呢啲大家自己再斟酌翻啦。好，咁我簡單再介紹下啦。咁做呢啲就需要一把電鑽啦。咁呢把油壓鑽嚟嘅，咁其實大家可以呢啲牆就可以唔需要用到油壓鑽啦。OK， 因為佢比較易轉嘅，你真係普通嗰啲有衝擊嘅電鑽都得嘅。同埋轉嘅時候，大家記得小心啦，慢慢轉，唔好一下就懟落去，好容易懟穿牆嘅。咁譬如呢啲，我有呢個校咗嗰個深度嘅，咁就好啲嘅。就算你真係唔小心大下一出嚟咧，都會頂住，唔會轉穿嘅。OK，咁另外就係電批啦，就係上螺絲用嘅。咁呢個電批咧，咁我就會用呢把嘅，因為呢把12V，呢把20V，呢把較烈啲嘅。OK，譬如我哋做開呢，又打過千粒螺絲啊，啲子宮螺絲啊，咁粒電又長用啲啦。個扭力咧，呢個差唔多300嘅，呢個只係86嘅啫。OK，咁螺絲啦，咁呢個就係 Fisher 嘅呢個叫膨脹嘅膠塞啦，連埋呢個螺絲啦，跟翻個長度自己度翻，因為每幅牆都唔同。譬如呢個就係5cm。OK， 咁就然之後呢個就打嘅深度要7.5cm，你睇翻個說明啦。咁呢啲50粒我冇記錯200零蚊啦。OK， 咁或者我覺得呢隻好啲嘅，即係喺中空個 part 嚟用嘅話，呢個就係叫做壁虎啊或者膨脹嘅中空嘅牆磚用嘅，即係空心牆磚用嘅。咁淘寶有得買啦。咁打落去之後咧就扭完之後，佢呢度有4個爪咁。4個爪向呢邊壓落去，好似壓幅牆咁。咁呢個受力就會好啲嘅，即係用緊成幅牆嘅力。OK，咁就頭先講咗呢撒錘仔啦，揼落去啦，仲有大致係呢啲咁嘅工具啦。咁同埋今日裝呢個係75寸嘅。嗱，我同大家講翻我自己標準啦。55寸咧，我輕輕鬆鬆一個人裝嘅。OK， 65寸咧就要小心啲。75寸咧我就唔會自己一個裝噶啦。我最尾晾上去嘅時候咧，我會揾個幫手幫我托一托上去，因為始終而家啲電視又薄啦。OK， 咁同埋佢太大件啦，唔係驚佢重幾廿 kg，一個正常男人係抬得起嘅，只不過佢太大件，驚個手咧未必托得實，閃一閃刮花撞爆諸如此類。咁你哋就自己衡量翻啦。OK， 咁如果你哋新手就點都揾2個人去做啦。OK。咁窿我打咗㗎啦，我唔知條片有冇拍到，咁我到時有嘅我就擺埋落嚟啦。咁其實冇乜特別啫，普通轉窿就翻嚟去轉。OK， 咁而家我就示範轉窿啦，乜位轉窿。咁呢個啫有集塵功能嘅。OK，咁記住對翻個中位數啦。OK， 你自己抹咗圓圈㗎嘛。好，嗱打窿咧就唔好
咁樣向上打或者打側打唔好歪嘅，最緊要中間最多去高少少，即係向翻高少，後面高翻少少最多，係啦，咁啊去轉。一下穿咗啦，係啊！一下就穿，同埋咧要校翻嗱呢個咧就俾佢校嗰個螺絲嘅深度嘅。OK， 我呢個校咗75，因為佢最少70啊嘛。咁我校咗75嘅，幅長85口嘅。OK， 咁啱啱好嘅。呢個總之呢個就啱啱好，構成重得嚟。總之記住唔好一下對得太勁啦，你一定會過火嘅。咁而家我試下裝一粒俾大家睇呢隻咧就要計翻個深度啦，佢有唔同嘅。OK， 有啲可以做到3 cm， 有啲1 cm 2 cm， 咁所以要睇翻唔同嘅壁虎用嘅唔同嘅規範啦。OK， 咁啊原你頭先講咗啦，咁我而家示範下用翻呢隻啦，呢隻夠嘅啦。OK。收緊個燈壓落去嗰下，有啲似呢個叫做飛機質嘅做法嘅。咁啊得㗎啦，咁就插翻粒螺絲出嚟。OK， 咁然之後咧就攞翻隻戒指，因為咧你口釘咧。呢個太大咧，未必卡得實嘅，所以要攞啲戒指。戒指睇翻個窿啊，唔好太大，啱啱好或者多少少就得㗎啦。咁就可以上翻實佢㗎啦。嗱，之前陣間我試下先，裝咗呢粒先。咁樣咧就一定受到力嘅，用緊成幅牆嘅力。OK， 夠穩嘅，除非嗰幅牆自己冧啦，咁就呢個控制唔到啦。如果佢冧嘅話，好，跟住就上呢個燈就係用喺呢個 Fisher 度，呢粒舊嘅廢咗㗎啦。OK， 一卡唔實扭嘅時候咧，扭到佢壞咗，咁就
佢個原理就都係扭完之後咧，佢又係唔同嘅位轉，呢度收緊一段，呢度收緊一段嘅。OK，咁就譬如因為你轉嘅位咧，點解我唔全部用晒呢隻壁虎咧？呢個就完全中空嘅，呢個咧係成幅牆咧都有嘅，咁啱打正中間位嚇。佢譬如呢個中間位，跟呢度就係中空，即係譬如啦，咁啱呢個位咧就可以咧用呢隻去收緊啦，因為呢隻卡得實啲嘅，比普通膠質，OK，呢隻會穩固啲嘅。咁佢可以用十字或者呢個六角嘅，咁十字驚佢容易滑牙，咁我通常就用六角啦。OK， 你用翻六角套水。好有療愈嘅感覺㗎，唔知點解我覺得嗱呢個又係啦，呢個咧你打完落去咧未必卡得完全卡實嘅，咁我就通常又係會加多粒戒指，即係好似呢邊咁樣。OK， 咁你固定就會好啲啦，驚佢去咗個窿位度，又再揾揾啦。呢個就要大口少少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就夠穩夠力㗎啦。瓶水攞晒，咁樣問俾大家睇啦。因為佢呢個兩邊受力 ，OK， 咁然之後卡過嚟，哎呀，咁樣應該係咁樣。係啦，呢個電視好易嘅，亦都貼到好緊嘅。係啦，呢個受重咧就部電視40kg完全冇問題嘅，40-50kg都完全冇問題㗎啦。呢條凸度打咗呢個12口螺絲 ，OK。呢邊咧全部咁啱咧打咧都係叫做冇中空位 ，OK， 咁就可以全部用嗰隻 Fisher 嗰隻去做。咁就呢邊係咁啱呢個位打咗呢個叫做空心位，咁就可以用呢隻膨脹螺絲去做翻 ，OK， 咁就成個安全嘅 ，OK。咁今日只不過示範俾大家睇，唔同嘅環境用唔同嘅工具、唔同嘅螺絲，係啦。總之就一切大家小心處理啦。用之前記得問清楚，喂，可唔可以做到啊？因為其實始終你用家咧，因為我知道有啲師傅真係用膠質或者拉爆咧，其實係唔安全嘅。當你部電視拉得多，譬如好簡單，你個手嚟如果貼住咧就好啲喎。如果你拉出嚟咧，你個重力喺呢邊，即係好似啲槓桿咁啫嘛。你揸住尾端前面長嘅話咧，會揼得好勁嘅嘛。咁譬如你拉出嚟，咁你一揼落去唔夠力嘅話，就會成個揼咗落嚟㗎啦。OK， 或者啲膠質扯一扯拉拉，咁震一震又係會嘅。所以其實特別嘅長用翻特別嘅做法。OK， 咁冇乜特別啦。轉頭再托埋個電視上去。就追埋台，咁就交貨。OK， 好，轉頭再加埋個電視上咗去嘅片俾大家。好啦，收咗台㗎啦，電視亦都掛咗上去嘅。咁細聲啲先，唔好阻住我。嗱，咁其實而家就咁樣，佢係攞呢幅牆嘅中位啦。咁可以睇翻，校翻個瓶水啦。OK， 中間嘅。OK， 咁整體上可以嘅，咁而家坐喺度咧，我試咧就啱啱好中位數，即係對眼望落去唔使擱高頭，即係唔使咁樣擱高，亦都唔使耷低。OK， 最舒服嘅位置。咁有啲人會話喂，咁屋企唔同人唔同高度喎，咁其實老實講坐喺度，其實大家唔會爭得遠，除非大人同小朋友。咁到時睇翻你，通常攞翻即係正常成年人嘅，因為小朋友佢會大過噶嘛。OK， 咁同埋唔會爭好遠嘅。OK，攞位就咁樣攞 ，OK， 裝就頭先我咁樣啦，用翻唔同嘅工具去裝啦。咁手台就好簡單，撳翻手台嘅。咁整體上就大致咁樣啦。OK， 有咩下次再拍其他嘅安裝片啦，即係譬如頭先我都話管漿處理啊，其他特別嘅處理啦。OK， 多謝大家。好啦，為咗清晰啲解釋翻呢隻膨脹螺絲，即係專係防空心專用嘅，咁我就拍一條片啦。解釋翻個原理俾大家聽，咁我而家試下收緊佢。咁頭先大家見我第一下咧打咗落去即係收緊㗎嘛，一收緊
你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佢係成個1、2、3、4、5係啦，一個爪咁樣嘅壓落嚟，咁收啦，係啦，佢仲要向入去壓添。總之收到某個位咧，你 feel 到實咗咧，就可以扭翻出嚟。係啦，扭翻出嚟之後咧，咁呢度已經入咗牆㗎啦，咁樣壓住咗牆喎。咁你諗下啦，如果你普通膠質只係呢個位呢個圓圈入咗牆，然之後靠個膠質站住，同埋呢度有五個爪住埲牆，係啦，側邊呢啲全部牆身位嚟嘅。OK， 咁譬如我當個中空位去到呢個位度啦，咁一路壓落嚟，咁佢成個受力面積咧就跟住成幅牆 ，OK， 即係四周圍啦，成幅牆嘅力，咁你點樣扯咧都扯唔到嘅，啊，咁跟住你拆完之後就裝個電視架啦，跟住再上翻緊佢，再上啦，係啦，再上翻，咁而家我就夾硬嚟上爆咗啲，唔係，總之我示範個原理話俾大家知，就係咁樣扭完之後壓落嚟，咁嘅 concept 啫 ，OK， 咁啊佢嘅受力一定好啲嘅 ，OK， 只不過就話你計翻呢度，佢可以壓落嚟係譬如你幅牆2 cm 嘅，佢有啲可能係18至25咁樣嘅，咁 OK 㗎啦。咁你唔好買啲30至呢個50嗰啲喎，你買30至50咧壓唔到埲牆喎，咁呢度咪會褪咯 ，OK， 咁就唔好嘅。咁總之買翻佢應有嘅。總之呢個咧就好似我講嘅啲譬如假天花咧，又係咁樣嘅，嗰啲飛機質又咁壓落嚟，咁用咗成大板嘅受力㗎啦 ，OK。咁啊呢隻幾好嘅，可以貨大家真係用啲空心磚牆啦 ，OK。咁啊特別拍翻呢個簡單嘅片俾大家 ，OK。咁日後灌漿啊，其實有啲人做電視背景板嗰啲咧就加厚處理嗰啲簡單啲嘅，咁因為有木板，可能嗰塊木板已經40、50mm 㗎啦，咁啊打螺絲落去就已經夠固定㗎。OK， 咁啊呢個就係冇任何背景牆嘅情況之下，亦都唔使打穿埲牆嘅做法。OK， 就用呢隻叫做空心磚專用嘅呢個膨脹螺絲啦。OK， 好多謝大家。